度嘅新片，尋晚舉行首映禮，一眾演員個個盛裝行紅地氈，場面熱鬧，星光熠熠。好多謝大家一齊參與呢部戲。呢個紅地氈好高貴啦，所以咧我都揾翻件古董套毛出嚟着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我頭先喺下低見到好多靚女，好性感嘅。係啊，好隆重啦，兼且又好啊 grand 啦。今日 suppose 我哋個個都要着紅色嘅，即係始終呢部片係賀歲，俾大家過一個開心嘅新年咁樣，所以我哋大家都係紅色㗎。其實每一年咧，我哋都齊集咗所有嘅幕前嘅好多嘅兄弟姊妹啊，咁希望每一年香港嘅觀眾都可以支持我哋咯。志偉君如人緣好，所以好多圈中好友嚟撐場，包括志偉嘅仔曾國祥同隻腳啱啱做完手術嘅錢嘉樂。行幾步咧，俾人睇下。行幾步啦，行快啲啊！你睇下有冇事？大家各位觀眾眼睛係雪亮嘅，你睇下錢嘉樂行到三芒果咁，生咩都好啦，咁咪有獎換人君如香港電影公司嘅，咁一定要撐啦，係咪先？今日嚟支持我哋部戲啦，咁就見到好多朋友同埋好多前輩都嚟咗幫手，咁就好開心見到咁多人啦。其實我哋今日屋企團緊年㗎，不過我嚟咗先㗎咋嚇，咁嚟一嚟我又翻去見翻佢哋㗎啦。今日嚟撐好多朋友場，所以講唔到邊個係咯。初登大銀幕嘅林欣彤以及祖藍都好開心同前輩阿緊馮淬帆合作。咁嗰件嘅心從北路啊！我一見到自己出場就心跳不斷加速，就係睇睇下即係入咗個戲嘅時候就冇咗咁啦。又好辛苦，因為都係夜班好多，佢又要翻學，又要乜又唔得，睇住佢捱眼瞓，好陰功。我覺得呢個就係辛苦咗幾個月，自己得翻嚟嘅成績表係好多謝大家，所以我特登咧做完之後，我都上台多謝翻所有兄弟姊妹，因為每一個演員佢哋都出咗力，所以今晚咧就大宴群臣，今晚咧就要同大家一齊盡興啦。不過盡興之餘咧，阿聽日又要重新就重拾工作咯。點解咧？因為就要巡戲院咧，咁睇下大家嘅反應。好啦，首先喺度預祝大家兔年開心心，身體健康。